老細，睇唔睇表啊？勞力士啊，勞力士。勞力士邊度睇啊？就喺呢度啫，好近啫。呢度閂咗門喎。唔係有版本嘅，你睇唔睇啊？睇你去啦，好近啫呢度。係有得呢款㗎？有好多嘅，唔同你嘅，你嚟入嚟睇下。我安全啊吓。安全嘅，冇事嘅，唔會拉人嘅。就係睇呢三隻錶啦，今日呢三隻係水鬼嚟喎。呢三隻都係同樣嘅，但係你睇唔睇得出嗰啲分別咧？睇下先，咁樣睇真係睇唔出噶喎。三隻嘅話，佢都有做勞力士呢個6.5都有做嗰啲皇冠啊，同都可以轉把聲，都可以轉嘅。呢個齒輪都可以轉嘅。呢個就唔同喎聲音。呢個硬啲、實淨啲，冇咁油咯。呢個更加雜啲去味。係喎，呢個更加棘棘地嘅，好似質量就差少少。呢個睇到知。你睇下個邊位先。咁樣睇，其實都有呢啲勞力士啊，嗰啲皇冠嗰啲全部都有晒噶啦。放大啲先。嗱，呢個皇冠就 detail 就肥啲啦，呢一個係咪？係呢一個咧就係又呢個就都係粗糙啲嘅。如果比起隔籬呢個更加靚，因為佢有粗幼分明。其實呢唔似講兩隻錶嘅厚度都唔同。係喎，但係如果我冇一個係正版比較嘅話，我點樣分辨佢係堅定流咧？其實呢隻錶嘅話，我哋係按照正版開模，就一模一樣嘅。嗰啲無論嗰啲厚度啊，同嗰啲細節位，全部都係做到一模一樣。你有一隻正版錶咩？我冇。咁你點知一樣咧？因為我有對比過，佢做得同原裝一樣，12.4，係12.4嘅厚度啦。呢啲硬啲嘅漏嘢，呢度13.5。哦。13.3，咁價錢分別係點樣啊？價錢分別係咪呢啲嘅話就係幾嚿水嘅，呢個中間都係幾嚿水啫，差唔多成幾嚿水，差唔多成1000蚊，1000蚊以下咯。呢隻嘅話最好嘅就係2000零蚊咯，2000零蚊就有啦。咁有冇啲再好啲嘅3、4千蚊再高質素啲咧？有4000蚊嘅都有啊，你俾3000蚊俾我啊，其實跟住我都係俾你呢隻，因為呢隻係最好嘅啦。呢隻已經係最好噶啦，2000零蚊就搞掂啦。係啊，因為要睇款，因為每隻款都唔同，有啲係2000幾，有啲係3000幾，有啲4000幾都有嘅。即係話我係要黑水鬼就係呢個價錢，但係如果要綠水鬼就另一個價錢。唔係，黑水鬼同綠水鬼嘅價錢係一樣嘅。一樣嘅。係因為黑水鬼嘅話，佢嘅機身嘅話係3135，所以個價錢嘅話就相對嚟講會比較平啲，因為佢個做工唔複雜。如果你係嗰啲迪通拿嗰啲機身嘅話，就會比較複雜啲，所以價錢就會貴少少。因為迪通拿嗰啲就有計時啊嘛。係有計時，所以貴啲咯。但可唔可以講下，除咗呢一個位做得粗糙啲之外咧，譬如呢兩個低階版本究竟有咩不及於高階版本咧？OK， 我而家仲有嗰啲俾你睇下，嗰啲首先你可以睇到嗰啲夜光。呢個係好嘅，佢個夜光就全部係一個色嘅。係。跟住呢個係平啲嘅，可以睇到明顯嘅分別啦。呢個裏邊呢啲燈啊，同呢個燈顏色唔同嘅，明顯嘅唔同㗎。左右都唔同啊。係啊，呢個你睇一個色。睇多次先，睇先。好，你試下拎開佢睇下個夜光有幾夜光。係。但係你可以熄晒燈啦，而家呢啲全部都熄晒燈嘅話，佢嘅夜光都非常好嘅。都係好光嘅。好光喎，真係。但係其實真係唔知點解係咪鏡頭問題咧，都睇唔出咩分別啊。因為你全部熄晒就睇唔到分別，但係如果你用眼睇嘅話，其實呢個顏色嘅話，最好嘅呢隻嘅顏色都係同呢啲綠色嘅話都係有分別嘅。OK，開燈啦。仲有咧，佢除咗呢個燈嘅分別嘅話，佢呢條錶帶都有分別嘅。呢個係平啲嘅，呢個係最平嘅。OK，呢個係好啲嘅。佢裏邊呢啲做工啊，裏邊嗰啲做工啊、雕刻啊嗰啲都唔同嘅，呢啲就比較粗糙啲啦。好，嗱呢個咧睇落去個勞力士嘅 logo 咧，就嗰條線咧冇乜粗幼嘅，係嘛，好硬邦邦。呢個咧個勞力士咧就粗啲啦，嗰啲線就粗啲啦。但係佢都係全部粗。呢個字款同呢個字款都有唔同嘅喎。咁啊，最高仿嘅咧就係呢個啦，佢啲線咧係有粗幼之分啦，字體嘅都好清晰嘅。仲有佢呢度因為貼咗嗰啲保護膜嘛，所以就有啲磨砂嗰啲感覺。但係如果搣晒嗰啲膜嘅話，都會同堅嘅一模一樣嘅。因為佢有一隻好嘅錶同普通嘅錶，佢嘅保護嘅程度都唔同。因為你睇呢隻好嘅錶，佢出廠嘅話，全部都貼咗嗰啲保護膜。呢啲位置但係我記得咧，如果正版嘅錶呢個位好似係可以咧，唔知點樣可以 hold 喺中間，每一格實啲。係咪咁樣？有冇咁樣分？唔係，佢會做得比較近啲，唔會似呢啲咁鬆咯。呢啲鬆啲咯。同埋呢一個都唔同嘅喎，呢粒嘢都有分別噶。係喎。仲有佢錶扣後面，錶帶嘅話，佢呢3隻嘅話都可以做到有微調啦，但係呢個呢間，佢呢個位置呢啲位微調呢個位置就比較窒手咯，差啲咯，唔順咯。係，最終做工冇咁精細啊。
係呢個第二嘅話就會比較順啲，但係就冇咁都係冇感覺。呢個最好嘅話係咯，順滑啲啊呢個係咪順滑好多？係，仲有佢送手嗰啲感覺都係唔同嘅。係，同埋呢啲位啊，譬如呢啲位會唔會棘手啊呢啲位都會。係呢個位好吉個，好尖喎呢個位。因為呢啲好啲嘅，死人啊呢個位。好啲嘅話，佢呢啲位置全部都有打磨過嘅。呢啲錶帶嗰啲做工都有唔同嘅。嗰啲材質，呢啲材質嘅話就係用306工嘅，但係佢寫住係904 L 工係一樣嘅。呢隻嘅就係堅嘅904 L 工啦。佢呢啲係真係904 L 工，仲有呢個玻璃面都有分別噶。呢啲係能保石玻璃面嘅，呢啲就係有啲係普通玻璃，有啲就係好啲嘅工畫玻璃啫，但係都做唔到能保石。仲有夠時間嘅話佢呢個上鏈呢條鏈都唔同嘅。你而家呢隻今日係10號啦係。喂，佢就直接跳過去啦。直接講咪翻轉頭咧？翻轉頭唔得啦，翻轉頭都得，呢個最好嘅都得。翻轉頭，翻轉頭就可以上翻去。係，去到落點位佢就跳到10號啦。但係如果呢啲平啲嘅話，係14號啦。係。而家係14號。慢慢嚟啦。已經喐咗跌咗落去啦。佢慢慢轉嘅下。就唔係一下跳嘅。你15號啦，佢到40幾分佢就開始係啦。佢到11點已經退咗一半啦喎。已經慢慢轉。係啦，呢度已經跳到噶啦。仲有如果佢呢隻嘅話倒轉嘅話，個日期都係翻唔到頭嘅，翻唔到轉頭嘅，係翻唔到轉頭嘅，堅嘅先可以翻到轉頭啦。明白。點樣開後面有蓋？邊個係貴嘅話唔記得咗？呢個貴嘅，係。你點解呢個有個叮當喺度嘅？呢啲係假嘅，因為其實好嘅而家係絲重嘛，尤其是絲重，但係有啲平啲嘅表佢就貼咗呢個 Chanel。就講嗰個俾人哋以為係絲廠，但係其實呢啲錶係可以貼嘅，係假嘅。咁我點知佢係咪絲廠啊？即係我點知呢隻係絲廠啊？絲廠嘅話，你睇裏面頭先嗰啲4字啊，我都同你講過。因為我坊間睇咧，超高仿係絲廠嘛。係。除咗絲廠，仲有咩廠係咪 ？VS 廠啊，JF 廠啊，但係唔同工廠做嗰啲貨都頂級貨都唔同嘅。即係可能絲廠就做 low 最好嘅，如果 PP 啊乜廠其他廠好嘅。PP 嘅話就3K 係3K 廠係做得最好嘅。AP 就 APS 廠咯，Omega 就 VS 廠咯。同埋呢隻就係好嘅，好啲嘅。佢裏邊呢啲位置都有雕到勞力士啊，勞力士係勞力士跟住佢個機芯啊，佢3135都有試喺呢度啦。咁如果正版係點樣啊？個機芯正版都係同呢個一樣嘅，機芯圖都一樣，你睇就係睇唔出分別嘅。咁點樣分得出分別啊？咁啊？嗰啲專業啲嘅，佢哋就會睇得出嘅啦。但係你唔係好專業嘅，你就真係睇唔出嘅。就算拆咗機芯俾你睇，你都睇唔到。跟住你睇呢個就平啲噶啦，一睇就知唔同啦。係啦，仲有2個蓋都有唔同嘅，但係呢個係平啲嘅蓋，後邊有蓋，呢個係好啲嘅。後邊呢啲都攞你食嗰啲日期啊嗰啲啊都有分別嘅。點樣可以破解到究竟佢係一隻超高仿定係正版咧？你意思係點樣可以分辨得到係唔係超高仿係嘛？因為你首先你要自己要對比，第二個就似我咁樣影俾你睇下，頭先同你講嘅呢啲其實唔止呢啲嘅，裏邊仲有6點位呢啲皇冠啊我俾你睇。皇冠 OK， 6點位呢個，睇下先，睇到啦，等陣先，高啲，唔係，頭先睇到個皇冠喎，唔好喐，繼續慢慢喐，睇到啦，但係佢唔會話做得好明顯咯，係嘛？好細粒咯，係啊，佢唔會做得好明顯嗰啲嘅，係啦，就係呢度啦，呢個位，呢個就假嘅就明顯好多啦，如果假嘅話假嘅就係黑咗落去啦，係咪？見到啦，見到係，太明顯啦吧？係好明顯嘅，但係好明顯呢啲都係假嘅啦。如果真係佢係有啲角度先俾你睇到。但係我都想知道究竟咁超高仿同埋真嘅都硬係一定有少少分別噶嘛？如果唔係就一模一樣啦。係啊，咁點樣可以分得到啊？點樣可以分得到啊？係啊，你要分得到嘅話首先第一上鏈把聲，上鏈即係摸上手嗰個上鏈，你上鏈嗰啲聲係，例如我專業嘅我係可以聽得出嘅，係堅標同係假標嘅話就算呢啲超仿，佢假嘅始終係假嘅，冇可能話做同堅嘅完全一模一樣。佢最多就係個外形同你做得一模一樣。但係就咁睇外觀咧，睇啲字睇唔睇到真假咧？如果淨係睇呢啲字係睇唔出嘅。你睇佢裏邊呢啲位係做工做得好好嘅，佢唔會做得咁粗糙。聽聲嘅話咧，大家聽下呢個聲音先。你見呢個聲音咧，就都幾硬脆嘅個聲音係。好，睇埋呢個中階版本嘅聲音啊。分別唔係話好大，但係佢都係你 feel 到佢裏面一格格咧，都係比較有少少粗糙啊，即係感覺咧好似每格咧都係唔係話太平均咁樣。聽埋呢一個最高階版本啦。
完全個聲音係唔係嗰回事嚟嘅。咁呢個聲音係最貼近高仿嘅聲音啦。OK， 咁啊，另外咧，我要再同大家講講咧，佢裏面有皇冠噶嘛。咁啊，呢一隻俾大家睇下呢一隻皇冠，勞力士皇冠同埋個12點位嘅三角位、三角形嗰個下面個錐位咧，你見到咧，佢係歪嘅，佢對唔準皇冠嘅正中間啊。呢個低階版本嚟嘅。咁我哋睇下另一個中階版本。咁啊，中階版本咧，其實佢都係對唔準嘅，仲要偏歪啲。嗱，見唔見到？佢係偏向左手邊嘅。咁我哋睇最高階版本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做工咧係仔細好多。咁啊，中間個皇冠咧，嗰粒點咧同12點嗰個三角形嘅位咧係對得好準確噶。咁呢個就係高仿私廠嘅分別啦。好，另外睇下啦，嗱，呢個係最高階版本啦。佢哋見到咧，佢呢個藍寶石錶面咧，佢係有個小皇冠嘅。呢個皇冠咧係用 laser 係好仔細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個皇冠咧，其實佢係用咗一點點咁樣 laser 落去嘅，睇得出係。咁後面譬如呢個啦，呢一個咧就係最低階版本啦。大家睇到個皇冠咧係好實嘅，係啦，咁啊咩角度都睇到嘅。咁咧呢個咧就係超假，係啦，得眼睇都知係假嘢啦。嗱，啱啱老闆咧就攞咗隻佢珍藏啊，都係假嘅，不過係超高仿 Datejust 嚟嘅。咁啊，我哋睇下佢做工係點樣啦。因為咧，我就想睇下咧，校佢時間嘅時候咧，睇下嗰個嗱，而家係7號啦。咁我哋先校咗佢去到12點位。咁我睇下佢係慢慢跌落去啊，定係一嘢跳去下一個日子咧？嗱，而家睇得到，而家去到59分。到答正，係啦，答正佢就即刻跳咗去8號，係啦，咁啊，翻轉頭咧，正版咧係可以跳翻上一個日子嘅，去到6點位，睇唔睇到？而家去到6點位咧，就去翻上一個日子啦，咁啊，仿真度都好高呢個。咁啊，因為目前咧，老闆咧手頭上嘅錶咧就得2款啦，咁啊得4隻錶。咁我想問，如果我想了解其他地通拿啊，或者係其他型號嘅，例如 PP 啊嗰啲，咁係點樣可以有咧？定係你呢度又冇貨，咁我點樣？你攞貨啊，定點樣？唔係，你可以微信加我哋微信，跟住微信聯絡我，跟住我攞貨擺喺鋪頭俾你睇。因為微信先得嘅。係因為呢邊嘅話，你知啊，買呢啲嘅話唔敢擺出嚟嘛，所以你一般都係要咩？就似以前嗰啲黑市交易一樣。好啊！自從鬼市冇咗之後咧，我都其實唔知道喺邊度可以買到一啲嘅呢啲嘅機械錶啦。咁啊，好彩喺出面兜售咗我啦。咁啊，俾我大開眼界。咁啊，雖然款式唔多，咁我哋如果有其他款嘅話，下次你再通知我過嚟睇睇。OK，隨時都得噶，只不過因為今日比較急啲啫，所以就冇準備咁多款。如果你想睇咩款，基本都有晒嘅。好，咁我哋下次有其他款，譬如 PP 嗰啲，你過嚟通知我啦。OK， 好。唔錯喎，PP， 但係 PP 同勞力士分別就係點樣分真偽咧？佢呢個 PP 一隻閒閒地都50萬起跳喎，呢隻係屬於咩品種咧？最好嘅3K 廠，3K 廠，哦，一隻正版嘅幾多錢啊？嘢100萬，100萬。咁呢隻如果超高仿嘅係幾多錢？超高仿嘅差唔多要去到4000蚊啫，哦。但係其實冇咩 check 嘅喎，你話地通拿啊，就話可以 check 下啲計時啊，譬如水鬼可以 check 下嗰個日子啊，嗰個跳動啊，呢個係可以點樣 check 咧？度嗰啲厚度啊，同個機芯啊。